歡迎大家嚟到動漫廢物電台 Patreon 限定節目《拾荒者》，大家好，我係 Sunny。阿添啊，我好耐冇開過拾荒者啦，我就咁今日呢，因為我哋拾荒者啲存貨已經用晒啦，又冇存貨啊，大家都趕唔切錄住呢。咁啊，所以就臨時臨急呢，就阿添哥呢，就拉埋我呢，就諗住揾啲嘢講下啦。咁啊，近來當然最熱門嘅一個話題，雖然其實我哋錄嘅時候就過咗氣㗎啦，嗰個話題。剛剛過咗嘅一個熱門嘅話題咧，就係呢個疑燈姜濤同埋呢個 JFYT 嘅，其實主要係藏歌添啦嘅一個事件啦。咁簡單嚟講，即係 just in case 有啲 Patreon 嘅施主係冇留意啦。簡單嚟講咧，就係YouTube 嘅 channel 啦，JFFT 咧，佢哋就同呢個歌手啊，周欣廷啊，YT 大哥啊，唔係楊達大哥啊嚇，YT 大哥係周欣廷啊嚇，係啦，咁啊同阿周欣廷咧就組成咗一對組合，就叫 JFYT 啦。咁啊，我覺得如果你要理解嘅話，你可能有啲似小薯茄嗰邊 Finally 咁樣啦。咁啊，不過 Finally 所有成員就係小薯茄自己嘅人，咁啊，但係 JFYT 嗰邊就係JFFT 嘅四位主要幕前成員啦。咁啊，再加阿 YT 咁樣，就組成一個組合啦。咁啊，佢哋就入選咗呢個叱咤樂壇我最喜愛組合嘅最後五強。咁啊，然後因為阿 Eden 咧今年咧就入唔到五強嘅，佢其實 actually 佢上年都入唔到啦。因為上年就俾尹光推咗落嚟啦，咁所以就係呢個姜神伊軒公同埋尹光啦。上年咁今年咧就係姜神伊然後軒公加呢個 YT 嘅。咁啊，周欣廷喺個人嗰邊咧都入咗最受歡迎男歌手最後五強嘅。咁啊，而宜登佢雖然落選咗最後五強啦，咁但係因為就喺佢哋公佈結果嘅之前咧，就阿宜登就俾人影到同阿林明晶二次，唔係，雖然佢認咗啦，係啦，佢同阿林明晶就喺台灣行夜市啦。咁啊，而 JFYT 嗰邊嘅藏哥咧，喺一個佢哋台嘅直播節目入邊咧，就講咗一段説話，類近就係即係投票俾 JFYT 嘅朋友咧，佢哋就承諾喺選舉期間啊，即係最後五強嘅選舉期間咧，佢哋就一定唔會去台灣，係啦。咁啊，而佢哋亦都有一啲類近嘅，就係話，譬如你想象一下，你辛辛苦苦去街站幫你嘅偶像拉票，拉完票翻到屋企就見到佢過台灣攬女，你個心情係點呢？咁呢件事就絕對唔會出現喺 JFFT 嘅成員身上啦，因為佢哋呢個成員都有穩定嘅伴侶，甚至乎有家室噶啦咁樣。咁啊，類近係一番嘅言論啦，俾人 cap 咗條片出嚟。咁啊，然後姜濤就對嗰條片嘅回應，好似喺 Thread 度嘅，係定唔知 IG 我都唔記得咗啦。一個回應就係冇品兩個字咁樣。咁啊，然之後就掀起咗連日嚟兩邊嘅 fans 嘅一啲互相指罵啊、罵戰咁樣啦。咁啊，而幾位事主都分別多過一次咁公開咁回應過呢件事啦。咁分別譬如有藏哥話佢同 Eden 之間有共識。咁啊，然之後所有嘅JFYT 嗰邊嘅 fans 就出晒嚟，係咁笑鳩啊姜濤傻仔啦，衝出嚟柒咁樣啦。點不知同一日夜晚嘅一個時裝 show 嘅活動之後嘅記者訪問呢，阿 Eden 就話佢理解呢，就係佢藏哥講翻説話冇惡意呢件事，佢有共識。但係受到傷害呢件事，佢係有嘅咁樣，咁所以佢話呢個算唔算係共識呢？咁可能大家嘅理解有啲唔同，咁樣都叫做咁，即係亦都話姜濤嗰邊就啲 fans 亦都話，喂，依家人哋事主話有事喎，咁樣咁啊，大家都再發酵多一兩日啦，咁啊，但係最尾即係因為兩邊嘅事主 Eden 又好，姜濤有道歉啦，佢又話即係話冇品呢件事，如果藏哥唔舒服，佢道歉啦。長哥都道歉啊，最後喺呢個直播度。係啦，咁啊，然之後JFFT 嗰邊亦都開咗一個所謂叫做 Love and Peace 演唱會嘅形式咧，就佢哋幾條友啊，因為嗰個 show 就即係嗰個直播就五個人嘅，就連埋佢哋比較多幕後嘅，好似係叫阿含笑啊，嗰個係，咁啊就鳩鳩地又完咗件事，咁就暫時就停咗嘅依家。咁啊，藏哥最尾嘅一個回覆都話，如果譬如佢都想
同阿伊登見面，有個大家可以互相擁抱一下，叫破冰咁樣啦。咁啊，大概係咁樣啦件事。咁啊，添哥有咩睇法？因為我係二手再二手料啊嘛，即係我就冇睇佢哋直播啊咁啊，咁都係睇下新聞啊，睇下連登啊。其實我唔知喎，嗰件事好嚴重咩？我又唔係好覺得，唔係好嚴重，我即係覺得嗰兩點講好咧？嗱，我理解啦。如果即係有聽眾或者係阿新宇可以糾正我啦。一開始係藏哥攞咗二登溝女嗰件事喺度抽水啊嘛，係即係叫大家支持佢啊嘛。即係我冇理解錯啊，係咪啊？冇啊冇啊。誒，佢係我相信佢係講笑嘅，因為我諗冇人戇鳩到會覺得因為嗰啲人見到即係二登啲 fans 見到二登走去溝阿林明晶，咁所以脫粉就係投佢哋啊！佢係攞出嚟，佢擺明係抽水同講笑嘅，係咪好有惡意咧？呢件事我又我都唔係佢好有講笑，講笑多少一定有嘅，但係個問題係咪好嚴重咧？OK 咯但係，OK 嗱，咯。嚴重係睇個程度啦。但係譬如姜濤對呢條片嘅回應係冇品啊嘛，咁你點睇咧？嗱，即係咁，姜濤睇下你好善意去睇，即係睇下你個人有幾憎姜濤咯。我調翻轉講就係，你善意啲去睇，我覺得就係姜濤係為個 friend 出聲，叫做為個兄弟出聲，所以就走去話JFFT 冇品。咁我 Actually 佢唔係走去話佢嘅，係有人share 條片，佢見到佢喺個 comment 度咁樣講嘅。冇品咁樣，即係我覺得好得意係咩咧？我對姜濤我冇乜感覺嘅，對佢冇品呢段說話啫。因為點解咧？好嘅地方唔好話好嘅地方啊，叫做我明佢係為兄弟出聲，畢竟好多人叫啲兄弟俾人督都係縮埋一邊唔出聲啊嘛。即係我明佢講，我明佢諗乜嘅，但係嗰件事係咪去到冇品咧？我就咁睇，好似藏哥嗰班人係唔識二登噶嘛。應該就唔係我冇，好識嘅，本身就應該就唔識或者講唔上熟啊咁樣。如果唔識嘅攞出嚟講笑，係咪冇品呢？我又真係唔係好 judge 到，因為即係區區在下係都成日攞啲嘢出嚟講笑噶嘛。咁究竟係咪一個冇品嘅行為呢？我自己卡入，我同意個行為係冇品嘅。當然我亦都同意阿添你頭先所講嘅，就係佢唔嚴重。只係如果要好粗疏咁界定佢係即係有三樣嘢啦，即係有品、neutral 同冇品，我會界定佢為冇品嘅。不如咁講，我哋試下討論下，即係假設我都當我都覺得呢段說話冇品啦。佢冇品嘅地方係邊個位咧？我有諗過嘅。第一樣嘢係雖然攞一啲，我覺得攞一個你唔認識嘅人講開玩笑係冇所謂嘅。但係因為你依家開嘅嗰個玩笑係直接去想通過呢個玩笑去為你爭取某程度上面嘅利益或者支持。但係我如果用翻我頭先嗰種講法，就係其實唔會有冇人係因為二登即係我講佢啲前 fans 或者而家嘅 fans 啊，有冇人會因為佢哋二登溝女，所以我就走去投 JFFT， 我又唔覺得有或者話即係多到個極限咯。我諗阿藏哥自己都知噶嘛呢樣嘢。Cherry 有嘢想講，我俾佢回應咗先。我自己覺得，我嗱呢件事上對我嚟講，我對阿藏哥嗰邊係扣分嘅，或者係個印象唔係咁好。本身其實我完全冇睇過佢啲嘢，我單純知道咁嘅人存在咁樣啫。而我覺得嗰個俾我感覺係負面嗰樣嘢，就係
你話係咪真係有人因為阿床哥講完一番咁嘅説話，然之後轉去投嗰邊咧？我覺得可能冇嘅，即係我唔敢肯定會唔會一兩個啦。咁但係我認同應該未必會有嘅，大家 get 得到佢係攞嚟抽水嘅。佢嘅角度可能就會覺得係講笑，咁但係我會覺得佢係堅係攞嚟抽水咯。但係我覺得個問題係在於佢而家唔係單純一個 KOL 咯，而係佢 kind of 係踩咗隻腳入娛樂圈，佢係叫做係一個藝人兼同 Mirror 係有一個競爭關係咯，即係應該話呢件事其實唔係針對 Mirror， 就算對方唔係 Mirror， 我當係張敬軒，我當可能而家唔知點解最近張敬軒有單嚇唔係咁好嘅新聞咁樣，唔知係咩啦嚇咁樣，跟住你攞嚟抽水，話佢如果輸咗肯定就即係如果我贏咗肯定多謝佢，肯定係佢讓咗啲票俾我咁樣。我覺得呢件事係如果你係一個同行的話，件事點都係撈咯，俾我感覺係。係撈咯，嗰個對象無關係邊個咯，係。我諗我明你講乜，即係話如果佢只係一個普通做 YouTube 嘅人講，係冇乜所謂嘅。係啦，如果你單純而家你只係個 KOL， 你攞明星嚟到抽水，咁我覺得冇問題喎。但係因為你而家 kind of 已經係一個藝人啊嘛，你已經去到一個，你都上咗叱咤，你都有歌派台，咁其實我就會我睇呢件事，我就係會覺得係一個藝人攞另一個藝人嚟到抽水咁樣嘅感覺啦，係。即係對我嚟講，如果用佢哋當係競選嘅嗰個狀況嘅話，佢其實依家多少有啲攞對方嘅黑材料嚟作為一個選舉用途，係啦。而另一樣嘢就係頭先你咪提過嘅，就係即係到底有幾多人會咁樣，因為脫粉然之後轉咗去投JFFT 嗰邊或者 JFYT 嗰邊咁樣啦。我個問題係有幾多人去呢個係結果嚟噶嘛？而我認為床哥呢個做法偏向冇品嘅原因係佢個動機嘅問題啊嘛。即係如果嗱件事個嚴重性係絕對唔可以咁樣類比，絕對唔可以嚇。但係如果係有對方有屋企人離世，然之後你開個直播話哦，佢呢排譬如即係我同阿添要選最受歡迎網台主持，跟住我死老母，阿添話哦，新年呢排死老母佢都冇心情選噶啦，大家投票俾我啦咁樣。咁你攞唔攞票係一件事，個嚴重性比起攞佢溝女呢件事嚟抽水嚴重多幾萬倍，咁但係個動機冇品咯，我會話係啦。我舉多個真係唔太恰當嘅例子啊，但係假設啦，如果係當年 Mon 嗰陣時候。嗰年嘅叱咤，跟住 JFFT 佢哋入咗去最後5強，同呢一個 Mirror 競爭呢一個組合。咁然之後開直播嘅時候講話如果我今次贏咗咧，我就要多謝個 Mon 啊咁樣樣，即係有種咁嘅感覺。即係我呢件事唔完全可以類比，咁畢竟跌 Mon 嗰樣嘢嗰個嚴重性係大好多嘅。咁但係嗰個感覺就係唔好咯。嗰種感覺，即係但係如果其實呢件事，如果佢哪怕如果佢只係一個 KOL 的話，咁我就會覺得係鏡粉同埋姜濤佢戇鳩衝出嚟柒咯，係啦。即係我都冇諗嘅，即係因為我唔係好當 JFFT 係藝人嚟嘅。如果用呢個角度，我都明地嘅。其實我都明，我大概 get 到嗰種就係我反而會諗多樣嘢嘅就係，與其話床哥對，如果你咁樣，我反而諗多一樣嘢嘅就係床哥佢冇考慮咗一個人，就係YT 叫咩名？我錯，周欣婷。其實如果即係我諗佢同周欣婷應該都熟㗎，即係叫 friend 啦，或者叫做。我反而會諗嘅就係，如果講到呢度，佢好似冇諗過周欣婷嘅立場係點咯。咁我諗佢諗住真係講笑啊！我覺得有啲唔同嘅就係，如果你講到呢度嘅就係，因為即係周欣婷就算唔同 Mirror 唔熟，但係都應該會有機會即係見到面㗎。咁其實添嘅其實，因為係啊，咁所以其實
會令到件事有啲尷尬咯。我諗佢冇幫阿周恩婷諗嘅就係呢點。即係當然，阿兒登都唔會因為咁而走去屌鳩周恩婷，屌你識啲乜撚嘢人翻嚟啊！即係都唔會嘅。但係我覺得床哥喺呢方面佢冇諗過周恩婷咯。我 kind of 都同意嘅，即係當然，因為我會話，即係堂哥佢睇到件事太過普通，即係輕鬆講一句玩下，所以佢冇諗過多一步。即係我同意你所講，佢冇諗多一步。但喺佢腦海入邊，佢唔係佢完全唔 take serious 啊，所以佢冇諗過要諗啊。呢個 option 係冇出現過喺佢個腦海入邊咯，我覺得完全。即係嗰樣嘢就有啲似就係，如果譬如我突然間唔使屌唔使例如撲街，即係嗰陣時湯馬士屌鳩漫遊者，咁阿 Tim 你咪俾人哋夾咗喺中間噶嘛？係啊，即係佢喺情霸度屌鳩漫遊者啊嘛。係啊，咁嗰個 point 咪就係嗰種尷尬咯。其實咪就係同一個原理嚟嘅。即係我唔係講緊件事邊個啱邊個錯啊，可以係湯馬士啱漫遊者撲街噶，只係。阿湯馬士佢有冇諗過佢喺情報個節目度咁樣鬧矛者嘅時候，阿 Tim 個處境嘅呢一個問題？咁依家床哥其實就係可能冇特別諗太多YT 大哥嗰邊嘅嘢咁樣咯。我覺得有少少，我唔想用情有可原呢個字，但係我能夠諒解啊！我唔用呢個字啊，即係我能夠明白嘅就係我冇記錯，床哥嗰個係直播嚟噶嘛？係啊係啊係啊！我都好相信佢直播係冇寫稿嘅，佢真係鳩噏嘅啫，佢真係喺度鳩噏嘅。所以我明佢點解冇諗咯，但係個結果就唔好咯，因為即係大家做過直播都知嘛，佢仲要做幾個鐘㗎嘛，好似我記得佢直播。其實佢真係有乜撚嘢鳩噏，佢真係終極鳩噏嚟嘅啫，喺個節目嗰度，佢好明顯唔係佢唔會喺個直播度用好多心思去度定稿啊，同埋佢自己一個啫嘛，我記得個直播係嘛，真係終極鳩噏嘅，所以佢嗰陣時係。我自己覺得啦，佢無論係呢單嘢啦，跟住同埋佢事後嘅回應咧，俾我嘅感覺都係其實阿床哥同埋 even 其他 JFT 嘅人咧，佢哋將自己當藝人，即係 even 添哥你都冇當佢自己係藝人啦。咁所以佢哋嗰個俾我嗰個感覺係啦，即係佢俾我咁嘅態度就係我抽下你哋明星水啫嘛，係咪唔講得笑啫？咁樣係咪唔講得啫？咁樣嘅嗰種感覺，但係即係至少我啦，或者有一啲人嗰個感覺就係你哋已經係同一 group 人嚟噶嘛。佢事後嗰種態度，即係佢話姜濤炒大件事，其實俾我嗰種感覺就係你自己都有份炒大，即係姜濤係點講？姜濤係有份將件事發大嘅，但係對我嚟講，發大呢件事嘅嗰個掣係你同姜濤一齊撳落去嘅，即係你唔好講到自己冇份，即係佢事後又出咗個 story 喺度串啊姜濤啊，即係嗰個排版同埋嗰個句子 exactly 係串喺度用翻阿姜濤之前咩肥手指嗰段嘢咁樣噶嘛，佢擺到明就係串姜濤啊嘛，咁其實我就係覺得。你自己都有份炒大件事，你唔好覺得你自己可以即係好似好無辜咁樣樣，係人哋搞你咁樣樣。咁同埋我就係覺得佢冇諗過一樣嘢，就係你而家 kind of 叫做係娛樂圈嘅人啦。咁其實你係咪可以好100% 肯定你之後同 Will 啊同鏡仔係完全冇合作先？肯定冇合作。肯定會尷尬先，即係我哪怕你唔理 YT 大哥啦，你唔理你個 friend 你個兄弟啦，你淨係睇你自己啦，你係咪真係咁肯定你哋喺一個圈子裏面，你之後係唔碰頭唔合作冇來往咁樣嘅先？咁我就覺得佢就係冇諗呢啲咯，即係因為如果你哪怕你
諗咧，你唔會俾件事去到個咁尷尬地方，即係好似之前試當真咧，俾翻神徒屌咧，試當真都好快 say sorry，因為試當真同 Viu 係好多合作噶嘛，咁你係唔會想你哋之間嘅關係去到個尷尬位咁樣，或者你唔會有希望有個咁嘅可能性出現噶嘛，而我覺得阿長哥就好似係佢唔 care 咁嘅款啦，係，或者其實佢冇諗咯。我覺得如果嗱，我唔知係點諗啦，但係我覺得如果淨係影響到自己嘅咧，我覺得你可以原則上你可以做任何嘢嘅，即係對我嚟講，喺唔影響到別人嘅前提之下，咁但係呢件事頭先講過影響到 YT 大哥啦，咁佢自己搞唔搞到，我就覺得見仁見智啦，因為根據呢個游學修嘅講法就係佢哋戇鳩噶嘛，即係講緊成個 JFFT，即係佢意思即係佢哋真誠啦嚇。咁 whatsoever 啦，即係呢啲形容詞嘅嘢，我哋唔討論啦。咁所以我反而頭先聽完，我覺得，因為我大概件事個流程都同我聽翻係差唔多嘅。我覺得阿床哥佢最柒係第二下咯，因為第一下你都仲可以話你唔經大腦，第二下開鳩啊姜濤火，其實就佢真係冇諗噶啦，唔係應該咁講，佢係諗完先開咯嗰下。但係佢一嚟就起咗槓咯。係啊，即係其實如果嗰下係可能，即係當然呢個時候睇啦，即係我都未，即係好多人都未必做到。可能佢一句啊，唔好意思，我講笑嘅，其實係啊，唔好意思咁樣。我自己其實我係傾向 appreciate 姜濤肯出聲嘅。係啊，有義氣噶佢。係啊，嗱，我覺得其實反而我自己會有一個類似迷思啦，就係如果宜登覺得冇問題。咁姜濤算唔算係衝咗出嚟啦？即係我成日覺得有時啲嘢就會有啲尷尬嘅，就係對方嗱，即係起碼以我嘅立場啦，以我嘅立場，因為我嘅立場或者我嘅論述一定係同一條 path 去嘅。即係當我覺得床哥嗰個行為係偏向冇品，哪怕唔嚴重，偏向冇品都好，我個朋友被一個冇品嘅行為騷擾或者針對 whatever 點樣啦。佢覺得冇問題，我係咪唔可以開聲呢？嗱，我反而咁睇喎。嗱，首先如果事後睇阿宜登係覺得有問題嘅，即係佢覺嗱，即係我冇理解錯就係佢話佢冇惡意，但係佢係唔好話受傷害啦。嗱，老狗話有 hard feeling 啦，最少佢係嘛？我唔舒服啦，係啊，係啊，有啲嘢唔可以自己講嘅，有啲嘢唔可以自己講嘅，即係例如因為阿宜登好撚尷尬啊嘛，即係佢溝女，咁佢啲 fans 唔中意，咁但係其實喺我嘅角度就係溝女冇問題嘅，嗰啲 fans 戇鳩嘅，但係佢唔能夠屌出嚟噶嘛。咁阿床哥抽佢水，其實作為佢而家咁嘅情況，佢好難講任何嘢噶嘛。而嗱，即係我無意抨擊 Mirror 嘅其他人啊，不過嗰度12個啊嘛，係得阿姜濤出嚟講嘢咯。幫我 friend 講嘢咯。係我有啲意外係姜濤咯，其實我有啲意外嘅，即係因為呢啲嘢比較似係 AK 會做嘅嘢嚟。係啊，結果咁多個入邊得姜，即係當然可能咁啱佢哋唔喺嗰個訪問嗰度，或者佢哋咁啱冇 job，即係見唔到啦。但係我覺得對宜登嚟講，如果件事佢真係唔舒服嘅，佢唔可以自己講。要講都一定係身邊，就係有人講咗，佢可能即係好似而家咁，其實對佢嚟講係最好嘅台階，俾佢解釋翻件事就係，我相信佢冇惡意嘅，不過我自己難受係一件事。我記得有啲嘢唔可以自己講咧，係我早排睇翻，我節目講過嘅就係阿博恩咧，佢揾翻個仇家，就唔係仇家嘅，即係叫半抹面嘅嗰個台灣棟篤笑嗰條女上去龍龍上去啊嘛。咁佢哋有個對談嘅，即係講翻當年佢哋驗上嗰單嘢。阿龍龍佢想講啲嘢，跟住阿博恩即刻截住佢話：有啲嘢唔可以自己講嘅，等我幫你講。我覺得姜濤同埋阿宜登個情況就係類似咯。呢件事唔可以宜登自己講嘅，一定要有一個人幫佢講嘅。因為阿 Tim 你依家講呢樣嘢係 base on 事實啦。即係起碼我哋媒體報道出嚟，佢哋
藝人親口講出嚟嘅嘢，我哋姑且相信係事實先啦。係啊係啊，係啊。因為有坊間有好多陰謀論嘅，就話花姐 ViuTV 落 order，所以點解阿宜登要補翻阿姜濤？如果唔係姜濤就變咗衝出嚟柒。咁我唔理呢啲陰謀論嚇，佢匿喺花姐床下底，佢哋嘅事。我因為頭先，但係因為你講嗰樣嘢係 base on緊個我哋知道嘅 fact，但係如果我按呢個如果宜登係真係完全覺得冇嘢，姜濤係咪唔可以出嚟講咧？我覺得可以喎。我唔介意同我有冇戥個朋友唔抵係兩件事嚟噶嘛。即係當事人唔介意同佢啲朋友有冇幫個當事人唔抵係兩件事嚟噶嘛。即係舉個例子，等我揾個即係假設有一日有個朋友佢俾人戴綠帽，佢話佢唔介意，唔等於我唔可以討厭或者係覺得佢叫佢長腳條係一個冚家鏟嚟噶嘛。即係我覺得有啲類似咁嘅情況咯。即係你總唔會話佢唔介意，咁佢俾人戴綠帽嘅，咁我都覺得嗰條友都係做好件善事嘅，我唔能夠咁講噶嘛。即係即係問心，如果你有個 friend 俾人叫撚咗長腳，就算佢唔介意，你都唔會話哇屌叫佢長腳嗰個係一個好人，即係唔好話讚啊。你內心嗰一刻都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冚家鏟嚟嘅咯。或者唔好去到叫長腳呢個關係比較複雜啲啦。有時我哋見到啲朋友可能做咗兵，俾條女撳住甩水，作為朋友我哋都會戥佢唔抵噶嘛。佢自己可能知佢自己做緊兵添噶，佢唔介意做兵添啊。咁但係我哋都會戥佢唔抵，我哋都會覺得條女收兵係撲街噶嘛。咁所以喺我嘅立場，哪怕宜登介意或者甚至乎完全覺得冇問題，姜濤其實只要佢認為件事有唔妥，佢都有權利出聲。咁個問題就會變咗做佢嘅 judgment 正唔正確。咁因為我嘅 judgment 同佢嘅 judgment 係類近嘅，起碼喺今次啦，喺今次。我會覺得有一樣嘢係個動機問題咯。老實，姜濤紅啲定 JFFD 紅啲咧？我諗睇香港10個8個都會覺得姜濤紅啲啦，係咪先？即係否認唔到啊，係咪先？過埋呢個我哋咪有答案咯，係咪先？係姜濤佢做呢件事，除咗幫兄弟出頭之外，佢有咩好處啊？其實佢冇喎，佢亦都唔需要揾 JFFT 嚟炒花生啊。佢紅過 JFFT 喎，佢點解要揾佢炒花生？嗱，我會話我唔肯定到底姜濤紅啲定 JFFT 紅啲嘅，我唔夠咁講嘅。商業價值姜濤一定高。如果你純粹數人頭，我唔夠膽講嘅，因為個對象群個年齡層會有分歧啊。我好懷疑喎，因為我成日覺得香港識姜濤嘅人一定多過 JFFT。識嘅一定係嘅，識嘅一定係。我會話對，咁始終藝人，我覺得嗰個牌面都有唔同嘅。即係其實點解佢哋要踩一隻？其實 JFYT 講到明玩埋今年就散噶啦。咁但係點解佢哋要踩入嚟玩一次？佢要你認識佢啊嘛。係啊，即係阿蘇豪、鄧仔同埋奸9896，跟住小薯茄，佢哋全部都用同一種模式噶。上咗一次所謂嘅商業嘅層面，大家認識多咗之後就夠噶啦。對佢哋嚟講，佢哋唔係要喺度長做啊嘛，好多時。咁我會話，如果真係要最尾投票，你話 JFT 贏到咧，我未至於好意外嘅。但係我會覺得姜濤贏咗90%咯。係啦，我唔會覺得係0嘅。同埋有一樣嘢我唔同意嘅係咩咧？阿床哥佢個道歉聲明就咁講嘅，佢話佢收到姜濤同佢道歉呢件事咧，即係床哥指自己啊。呢件事我哋都輸嘅，唔好話諗住姜 B 道咗歉就佢輸，佢冇輸，我哋都係輸嘅。我係唔同意嘅，我覺得佢賺晒嘅。呢單花生入邊，我覺得賺得最多嘅係床哥嗰幾個。
我覺得喺個知名度同埋即係曝光率上面，佢哋係賺咗若干嘅。但係我 kind of 對佢哋嘅嗰個印象又再稍為差啲，因為我覺得好有趣嘅咩？我諗你同 Cherry 都唔係睇 JFF，我哋從來都唔係佢嘅受眾嚟嘅。呢件事有冇影響我對佢嘅印象？我覺得有啲嘅，但係因為本身我都唔聽啊嘛，咁所以其實係咪真係好大影響咧？我唔係好識 judge 咯。即係雖然好無聊啦，但係即係好似為咗要同你拗咁樣啦，對唔住啊！但係即係潛在客戶群嘅流失都係一種 loss 嚟嘅，但係唔係咯，我同意嘅，即係賺同蝕，我覺得賺係會比較多嘅，但係我唔覺得佢哋係贏晒。或者咁講啊，喺呢個世界特別係網絡年代，就算一個臭嘅朵都好過冇人識咯。即係你想講新呢個歌啊？類似啦，類似啦。咁新呢個歌而家出翻嚟啊！喂，講真啦，除非你真係即係難聽啲講啊，除非你真係奸淫擄掠嘅啫。如果唔係，你冇所謂嘅，其實係賴嘅嘢。你過一陣蒲翻頭咧，我想講奸淫擄掠都可以出翻嚟睇落馬車。都係，即係你睇下流馬車咁都仲有人睇嘅，咁你就見到其實阿床哥呢啲，如果同佢呢一下攞翻嚟嘅知名度比，其實真係唔係好嚴重嘅啫。我同意，絕對同意，絕對同意。即係你話你睇下新呢個歌啊，流馬車，我覺得極端啲嘅，即係例如可能講緊阿微辣，即係微辣除咗嗰兩個老細之外，其他嗰啲人都陸續蒲翻頭啦。你就可想而知，其實大眾對所謂負面呢樣嘢嘅接受程度比你想象中高嘅，即係當然你會 keep 住俾人抽水嘅，即係呢啲冇辦法。但係嗰啲人 keep 住抽你水，咪即係 keep 住俾知名度你咯。倒翻轉嚟講，頂得住個壓力，其實就 OK 噶啦。好多時，即係因為其實真係對你好重怨恨嘅嗰班人係少數，然後記得咁多嘅人係更少數，好多人其實屌完嗰一轉之後就淡忘咗件事㗎啦。係啊，唯一可能就係、因為我大概睇過阿姜濤嘅道歉嘅，即係佢嗰啲種道歉就都頗為晦氣嘅。老實，我諗佢嗱，雖然佢哋就冇乜交集，但係我諗佢哋亦都冇好大機會冇乜合作㗎啦。應該就未來阿爾登啊、阿姜濤啊、阿 JFFT 啊咁樣。我又覺得即係如果嗱，因為即係雖然我唔應該對 ViuTV 有咩期待嘅，即係 ViuTV 曾經都試過安排過蘇豪神仔唱呢個 Black Mirror 同 Mirror crossover 噶嘛。Black Mirror 算唔算係有辣過 Mirror 咧？冇完全冇嘅，即係所以件事唔能夠直接類比嘅，因為佢哋其實係完全，因為其實隻歌係讚緊 Mirror 啊嘛。OK，其實卡入隻歌就去到最尾嘅就係點止12個靚仔啊嘛。OK，係啦。即係佢，因為如果你睇翻 Black Mirror 嗰隻歌嘅話，其實佢哋係嗰啲即係我妒忌你，然之後發晦氣嘅嗰種感覺，多於攻擊性嘅。OK，係啦。咁所以冇得直接類比嘅，我覺得。但係我覺得要即係以佢哋依家嗰種關係，同埋中間佢哋唔係完全冇連接到嘅橋梁，我覺得其實未嘗唔係可以攞嚟嘗試下搞嘅。我覺得嗰件事有趣在咩咧？床哥佢知道對住邊個瀨嘢，佢覺得對住二登係瀨嘢嘅。即係如果二登話佢唔高興嘅，咁其實床哥冇乜好 say 嘅。唯獨係姜濤同佢咧，我覺得就有種好撚古怪嘅情況喺度，因為喺姜濤嘅感覺就係屌你喐鳩我兄弟，跟住二登嘅唔係sorry 床哥嘅感覺就係關撚事咩？屌我同二登咩啫嘛？所以反而係佢哋兩個比較難搞嘅。如果我純粹睇而家嘅情況，係啊。我覺得如果搞得成嘅話，未嘗唔係一個有 gimmick 嘅，即係我都會撳嚟睇下咩事咯。一來咧，二來我想講
屌二登唔好撚玩啦，食到林明晶咁乜撚嘢氣都吞撚咗佢啦。咁啊即係係，佢話努力緊，有乜撚嘢嘅？接受唔撚到啊？如果食到林明晶，發夢都笑唔係醒。咁啊！你講起呢個位咧，我亦都想再讚下兒登啦，即係一來威威啦嚇，即係阿添哥唔好咁傷心啦真係冇笑啊喺度。嚇。咁啊而我覺得整體嚟講，其實佢個回應，佢兩三次回應啦，好似都大方得體嘅，我覺得。同埋即係佢其實無論係姜濤，無論係藏哥，無論係自己，甚至乎佢嘅 fans，其實佢做足落台階嘅。係，梗係啦，即係佢又唔會講到好似冇嘢咁樣。因為如果佢講到冇嘢嘅話，咁即係姜濤柒撚咗啦。係啊咁所以佢話有啲啦，咁但係唔係好嚴重嘅，但係都有啲咯咁樣。咁我覺得佢個回應係幾大方得體，同埋我覺得幾好嘅一樣嘢係，即係起碼佢講出嚟，佢話佢要再講嘅嗰樣嘢係佢要保護，即係佢要維護翻姜濤之餘，佢要維護埋佢嘅 fans，因為佢嘅 fans kind of 其實係俾人拉咗落水，但係話你哋出落去拉票，然之後你個偶像去咗風花雪月 kind of 啦。咁可能有啲人真係介意，但係可以有 fans 唔介意噶嘛？咁佢 kind of 即係起碼兒登唔係嗰一日只有一個 fans 都唔剩啊嘛。咁我覺得佢嗰番説話能夠顧及埋佢嘅 fans，其實係幾難嘅。係㗎，係㗎。不過我諗即係我同意就係、講翻轉頭，藏哥佢冇種自覺，就係我假設啦。我假設佢只係一個普通嘅 YouTuber，佢唔係走去叱咤嗰啲啊。其實佢講完都唔會有人上新，都唔會上新聞㗎啦。可能都會上嘅，咪就係又有 YouTuber 賴嘢鏡朗法，跟住俾人屌咯。但係因為個問題就係點解會上到去呢種程度？會唔會就係佢已經係半個藝人咧？我諗翻轉頭就係、即係最少一定係啊，一定係啊。最大嘅，即係嗰種感，同埋你嗰種感覺似咩？我諗翻就係當年蕭正楠講似係不能勝正咁樣咯，有少少似。係㗎，係啊。點解蕭正楠講會俾人屌？係㗎，因為屌你老味，你哋係對手嚟噶嘛。係㗎，其實對手之間，即係 competitor 之間嘅一啲言論係會比較敏感啲嘅。係啊，所以就不過其實嗱，但係老實即係雖然我唔知道有冇聽 JFFT 啊，有冇 Miwa 啊，有冇諸如此類嘅 fans 啊，你問我咧，其實我都係覺得好小事。即係雖然係可同意，我可以同有惡意，我可以同意係阿兒登受到啲傷害，但係我都係覺得好撚小事。我覺得件事個嚴重程度真係好低，但係我覺得佢其實原來都幾多位係值得大家諗下一啲道理上面或者思考上面站位上面，其實你 base on一個乜嘢嘢嘅理據同邏輯咯。我反而我自己因為其實唔止阿新意，我記得坊間啲人都話其實姜濤幾有義氣，雖然話好多人都係笑鳩佢，又話佢肥，又話呢樣嗰樣，咁但係咁好似又唔關佢肥事喎，你笑鳩佢一件，即係你唔中意佢一件事啫。但係呢件事上面佢係有累嘅喎，係咪要俾翻個 credit 佢咧？咩啊？講話姜濤即係條片直頭話姜濤夠姜夠雷，嗰條片咪另一個 YT 大哥做嘅咯，係咩？黃洋達做噶嘛？哦，喺香港早晨嚟噶嘛嗰集？係咩？我 OK，我另一位 YT 大哥，因為其實你大約都知道呢啲咁嘅事。唔係個人會出聲嘅，我都即係學你話齋，我都估唔到原來嗰個係姜濤出聲嗰個。因為嗱，講真，因為點講好咧？因為即係姜濤都知自己而家咩身世噶啦，佢咁講咧，佢都知好撚多人會屌鳩佢噶啦，但係佢都講咯。係啊，所以係同埋即係嗱，即係雖然我自己都覺得如果以一個偶像歌手或者偶像明星嚟講咧，姜濤個身形係合格嘅，我同意嘅。
但係好老實，我睇佢啱啱903嗰個明星籃球賽咧，或者其實之前一啲活動都係啦。咁但係因為佢着波衫會更加易睇，我覺得。Actually，我真係覺得佢依家嘅嗰種體型，肥嘅嗰個問題啦，我直接用肥啦，體型肥嘅問題咧，係我好相信係藥物關係。佢嗰種肥唔似係食出嚟嘅嗰種肥，佢即係我唔知大家點，我唔知點同大家講，即係如果真係要好認真，即係話咪雖然唔係好認真，如果真係要我舉例講，我只能夠話以我喺 AV 咁多年嘅經驗，食得好多避孕藥所以肥嘅女人呢，係有啲似呢一種咁嘅體型。咁姜濤應該就唔係食避孕藥嘅。咁講啦，佢呢啲好惡性循環咯，其實，因為嗱，即係我並不是一個心理醫生，不過個問題就係啲人越講，佢就可能越有嗰方面問題，佢要食藥，跟住越肥，啲人就會越講。其實姜濤，即係我覺得嗰件事最無解嘅就係，你要嗰啲人，嗰啲笑鳩你嘅人，笑你少啲就係你減翻肥咯，好撚無聊啊呢件事，但係呢個亦都係一個事實咯。但係咁其實如果要講的話，咁喺佢減肥之前，首先其實要解決嘅，即係我自己係好傾向相信佢心理上面多少有啲問題嘅。我係話佢變態嗰種心理問題係，即係作為一個公眾人物嘅壓力，佢係頂唔順嘅。我覺得佢唔識處理呢種壓力嘅，咁所以佢可能要靠一啲藥物嘅幫助，而引致到佢嘅身形可能會有啲唔受佢咁簡單可以控制到。咁你解決唔到你源頭嗰個情緒嘅問題，你係停唔到隻藥，你就減唔到肥噶啦嘛。係噶，咁冇呢樣嘢係無解嘅，即係又係嗰句啦，憎你嘅人，時間同埋經驗咯。憎你嘅人點都係憎你嘅。雖然我覺得佢都因為偶像，你都要 keep 嘅，你保得唔 keep 嘅大佬。有啲麻煩嘅，所以但係我即係只能夠係好老土嘅，就係時間同經驗咯。咁即係10個有9個都俾人即係，我覺得其中一個最好嘅例子係麥浚龍咯，真係。頭先你提過蕭正楠，但係佢嘅反面就係即係佢嘅對面啊，唔係反面啦，就係麥浚龍啊嘛。由出道俾人屌，咁佢咪 keep 住做，即係當然啦，佢好有本錢啊！你咪屌鳩你戇鳩啫嘛，我揸法拉利揸瑪莎拉蒂，咪屌咯傻仔咁樣。咁當然佢有啲唔同啦，咁但係嗰種壓力，然後靠時間同埋經驗去克服。咁當然啦，如果你作為一個藝人嘅話，你可能都需要喺作品上面交到某啲成績出嚟啦。但係冇啊，佢要減肥先啊，成績呢頭話減肥先。我覺得要等佢學識點樣去處理自己嘅一啲情緒或者心理嘅問題咯。我又唔同意佢一定要減肥喎，即係我嗰種唔同意唔係話我覺得佢唔使減肥啦，其實我覺得佢要嘅，因為佢係一個偶像。但係我嗰種唔同意係講緊話係咪冇辦法改變到人哋對佢嘅睇法咧？即係除非佢減肥，我覺得唔一定喎。香港人係有時候即係香港人，我覺得係一種好奇怪嘅生物嚟嘅，即係你望下欣宜。欣宜都係俾人哋屌開，即係俾人鬧開，係啦。基本上由佢出嚟扮嗰個白雪公主同阿吳卓羲嘴嗰時已經俾人鬧落後，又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某一日佢對於佢嘅評價好似又變咗，但係佢都係肥嘅。但係啲人對佢嗰個觀感係唔知點解180度變咗喎，即係我就冇乜特別大變嘅。本身我唔特別討厭欣宜。而家亦都唔特別中意佢，但係我係即係我係見到啲人係對佢嘅評價係可以180度大變咁嘅款啦，係咁，所以係咯，有時香港一個神奇嘅地方嚟，我覺得即係香港人係一個好神奇物種嚟嘅。如果我冇即係你講開欣宜咧，如果以我理解就係因為佢唱歌有大成啦，叫做幾好聽啦，即係嗱都係嗰句，佢啲歌從來唔係我啲口味嚟嘅。但係根據坊間嘅講法，就覺得佢唱歌幾好聽啦，同埋可能個人睇開咗啦都。
即係我又明佢點解睇開喎，撲你班冚家產，我肥嗰陣時候屌鳩我，我瘦嗰陣時候屌鳩我，你想點撚樣你哋？可能係咁咯。因為你個撚樣係個格嘅問題啊嘛，屌你老味欣宜，有冇你係個格閪啊嘛？喺個台上面，即係嗱，我知道阿 Rita、Nicky 佢哋其實都覺得欣宜啲歌係 OK，唱歌幾好聽都 OK 佢嘅，即係甚至乎嗰陣時好似唔知 Nicky 定係邊個係話過嗰年女歌手佢係想欣宜嘅咁樣。我係覺得欣宜屌你老母，你死撚咗佢啦！我講嘅呢個，我代表我自己嘅啫。喂，佢嗰啲咁嘅死人格上到個台嗰種，成日話鬼妹仔性格，佢嗰啲冚家產浮誇嘅動作，攞獎哦 ，it's me 嗰啲啊，仆街死咗佢啦！屌你老母！我就冇話心裡咁討厭欣宜，但係我唔中意佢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佢就係睇唔開喎。我覺得佢至少我所見到啦。就係唔知點解我見親佢咧，佢都係會攞翻以前話我以前肥嗰時候點點點啊，或者我媽媽嗰啲點點啊嗰啲咁樣咧，即係咁你肥嗰時俾人哋笑你鬧你係好慘嘅，即係你阿媽嗰啲都慘嘅，你咪唔講得咧？唔係你可以講，但係你唔使係咁講噶嘛。即係對我嚟講，即係我自己唔中意一樣嘢就係我自己覺得佢有啲消費過度啊，即係消費自己嘅悲劇啊，或者係曾經嘅黑暗過去嗰啲咁樣咧，我覺得佢係消費過度。只不過因為佢而家叫做係唔知點解受歡迎，啲人中意佢，所以佢呢啲嘢係全部冇問題咯。但係如果哪怕佢係一個唔受歡迎嘅人，我覺得呢啲嘢全部都係會變成咗攻擊佢嘅 point 咯，係。我冇啦，佢而家叫做響咗朵，跟住又攞，好似啲遺產又攞晒，咁 OK 噶啦，而家 OK 噶啦。係啊，你講起遺產同埋佢頭先講起佢消費啊，肥姐都係噶，即係嗱，加入貨，我覺得肥姐都算係早走啦，肥姐。我覺得如果肥姐遲啲走嘅話咧，佢 keep 唔 keep 到汪阿姐嗰種同阿嘟嘟姐嗰種地位咧，好難講。一陣間佢變撚咗阿曾志偉、夏永麟嗰啲咧，大家嘅講法又好唔同噶啦。另一樣嘢就係、其實我最憎啲人同我講欣宜好努力。我唔係話欣宜佢唔使努力，佢完全淨係靠老母就可以做到依家咁樣。你老母佢有幾撚多機會啊？佢因為佢抵得爛，所以咪多機會咯。老尾佢識嗰啲係咩人啊？你叫佢打開個電話嗰個電話簿啊，個 contact list 入邊啊，嗱 Uncle 志偉啊，認真咁講啦， Uncle Alan 以佢嘅大哥成，以佢嘅外形，係唔可能有咁多機會。即係呢個世界好撚現實嘅，即係佢好，即係我覺得一半一半嘅，即係佢努唔努力，佢努力嘅，但係我諗呢個世界上99% 嘅肥妹仔咧，係唔會有佢咁撚多機會噶咯，係唔會俾佢努力到呢個地步嘅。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好撚殘忍嘅。佢如果唔係有咁撚多機會，佢頂襯咁咪去拍神佬寶寶。佢最多咪做到嗰個唔再肥嘅細細粒咯，俾盡噶啦。所以即係唔好同我講佢努力，一聽到佢努力我就想反胃。一半一半咯，佢咪我覺得有啲似嗰種就係個天掟個波俾你，你都要接得住嘅。個問題就係個天要掟個波俾你先咯。如果唔係你100，個天係可以掟好多次啊嘛。係啊，個天就掟好多次俾佢嘅。即係阿鄭中基頭先提過麥浚龍，咁佢哋絕對都係有努力，但係同一時間佢哋嘅家庭背景都幫咗佢哋㗎，佢哋自己都承認。即係舉個例子啊，如果你最近我記得好似明報定唔知邊個咪成日訪問嗰啲農業嘅，如果唔係有個老母照緊住佢，等佢叫做衣食唔好憂，佢死緊咗啦，佢轉緊咗行啦，即係好現實嘅呢樣嘢。呢樣嘢係好撚現實嘅，其實我記得嗰陣時話唔知，我記得嗰陣時好似話佢
唔知點解無啦啦講變欣宜啊，我冇記錯，我憑記憶啊，話佢唔知30幾歲先可以攞得晒阿媽啲遺產啊嘛，之前就係每個月有2萬蚊啊嘛。即係我諗佢意思，佢話佢唔係咁富貴，但係作為一個普通人咧，我覺得我哋都 OK 喎，你每個月有2萬蚊，OK 喎，係嘛？咁你仲會做嘢噶嘛，大佬？即係我覺得係個問題就係佢個起點本身比人哋高得太多咯。係啊，咁即係當然啦，呢啲都係我自己我個人嘅一啲睇法啦。大家唔中意可以喺下面留言下回應我、抨擊我嘅。sorry，我講多句，我覺得得意嘅就係唔係因為你有個老母，所以你可以攞到最受歡迎女歌手。sorry，係咪叱咤歌咪叫最受歡迎女歌手啊？我最喜愛，我最喜愛女嗰個金獎。咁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但係個問題嘅就係唔係有你老母，你都頂唔到呢一步咯。係啊，即係呢樣嘢係相輔相成噶嘛。即係我又係嗰句，你好運嘅人唔好淨係提你努力咯，唔好運嘅時候亦都唔好淨係提你唔好運咯。應該要 balance 翻啲咯，我覺得就係咁。好啦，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本身可能都仲有其他話題都完全，不過嗰啲爭太遠嘅話題又費事撈埋一集啦。本身就即係如果唔夠講，先諗住撐下場面，即係夠講就都差唔多1粒鐘啦。咁大家有咩意見啦？無論係呢個姜登床事件，定係對欣宜嘅一啲睇法啦，大家有咩意見都可以留言俾 comment 我哋嘅。多謝大家收聽今集嘅拾荒者，今個禮拜繼續我哋嘅節目啦。咁但係今個禮拜因為每個月頭第一集嘅直播呢，就會轉為呢個動漫相關，其實未必動漫相關，我覺得可能到時係啦，一啲嘅清談主題節目啦。咁可能講下動漫相關啦，講下玩具，講下 game 咁樣啦。禮拜5嘅直播時段再見，拜拜。